唉，啲自留地啊，自己種菜啊嗱，嚟到呢度食菜好啊，呢度嚇健康㗎，哇唔錯唔錯啊，係咪？幾靚喎嗱，呢度有條小橋行去啊，係啦，下邊有好多房間嗱，叫咩呀？呢個山卡拉餐廳呢度啊，好多地方啊，呢度係嘛？向前扭啦，山景咩山咩風啊，山林山嶺，真係正宗嘅杜遠涼瓜啊！好多嘢食喎啊！今日我嚟呢度食都唔錯㗎。係啊，今日有新鮮啊，快啲嚟啊嚇！我行先，我哋就入邊食啫嘛。食完就散步行翻過嚟呢度，呢度未嚟過呢邊，淨係坐喺入邊呢邊。下次要嚟啊！係啊，下次又嚟啊，係啊，幾好啊啲嘢，整得幾好食。今日有新鮮就抵食啊！係啊，我哋之前都嚟過好多次啦。哇，呢個地方好大啦，唔錯唔錯唔錯。係啊，乜都有啊。誒，種呢啲菜嗱，係嘛？番薯啊，乜都有啊。係啊。喂，下邊啲魚幾大，唔好喺度買。係啊。下邊啦你。呢度啊，係啊。嗱，呢啲番薯啊，種好多番薯啊嗱，呢五指番薯嚟㗎，好好食㗎呢啲啊。幾大條啊，唔錯唔錯，真係好大啊！你哋下次嚟呢個江門啊，江門呢個龍泉呢個山卡拉呢度食嘢，真係唔錯。啊 ，Hello， 下次我哋又嚟呢度啦，好大啊嗱，係咪？啊幾靚啊，係咪？好大地方啊，啲嘢又好食，出品嘅嘢好好食。未過嚟嗰度嘅係啊，另外一格嘅，哇有間房啊，坐20幾人啦，好靚。